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sk Physio Ellie， 我是 Ellie。 咁平时咧都如果有跟开我 channel 嘅朋友咧，都会知道咧，我系一般会解答大家一啲健康上嘅疑问啦。咁咧就发觉咧，近排啲皮肤真系的确系差咗好多噶。然后我啲皮肤好似差咗咁咧，就介绍咗一部非常之好用嘅机器俾我。咁呢一个咧就系贝壳补充机，咁佢好似个贝壳型咁样嘅救命水。咁咧佢的确好好用，令到我啲皮肤咧真系好咗好多。跟住咧将啲精华素拨开佢先，拨去额头啦。穿着了一个红色的 mode， 当你推推下咧，块面咧会发觉咧，块面可能开始有啲粉粉地、红红地的现象出现啦。其实佢呢个红色的模式，因为暖暖地咧，系可以帮助你嗰个面部的血液循环啦。推咗几下之后咧，啲都冇晒啦，晒去啦。哇，见唔见到啊？哪边？而家系唔同的咯。嗱，而家呢边咧系瘦咗噶，你见到系瘦咗噶。嗰一次咁，佢就变咗蓝色啦，蓝色。蓝色的模式，咁今次咧就喺个眼嘅位置咧，咁样推上去眼嘅位置，同埋好近我个鼻翼位，咁样推上去，推上去，哇！我唔知道仔见唔见到，我唔知啊，但系我见到咯，我见得好清楚，两边系有唔同嘅，呢边咧都仲系有啲暗暗黄黄啦，同埋嗰个眼嘅下边咧有啲黑黑地嘅斑咧系浅咗嘅喎，见啦，浅色咗嘅啲斑，咁咧我就做俾大家睇点通淋巴，咁通常咧通淋巴咧，我就真系喜欢通颈嘅位置啦。头先其实见到啦，好清楚啦，我条颈系有颈纹嘅，紫光嘅模式。咁我咧通淋巴咧，其实系要推上去嘅，推上去。OK， 好啦，哇哇，睇唔到啲纹。头先我哋系咁喺度整呢个位置，你见到啲纹咧系浅色咗噶，同呢边同中间呢边同埋呢边比较啦，见到呢度咧头先冇搞过嘅咧就好深啊，呢边你睇下浅色咗啊，点样噶而家？好厉害啊！同埋呢边咧，你见到咧，睇完之后咧，个锁骨位咧系比较明显嘅，同呢边比较，见到呢边凸出嚟嘅，非常之好啊！咁咧，我希望大家中意啦。